家好啊，我係波波爸爸。大家有冇試過以上嘅情況？部洗衣機洗得耐咗就越嚟越嘈咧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想教大家一個方法咧，去令到咧我哋洗得耐咗、越嚟越嘈嘅洗衣機咧變得安靜翻喎。好啊，咁我哋大家一齊同我一齊試一試啦。首先，我哋移一部洗衣機出嚟先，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擰甩外殼嘅螺絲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好容易咁樣咧，就可以將個外殼咧拆咗出嚟㗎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喺個滾筒上面咧就可以揾到呢一條皮帶㗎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喺個皮帶上面咧揾翻呢條皮帶嘅資料啊，然後買一條新嘅翻嚟。咁我就已經買一條皮帶翻嚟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喺邊度買嘅話咧，咁可以參考翻我上一條片咧，裏邊都有提到咧喺香港咧可以喺邊度買到啦，或者其實我哋可以喺淘寶上面買嘅。咁我哋咧之後咧就要慢慢好小心咁咧，將佢依條皮帶拆落嚟嘅。我拆咗條皮帶落嚟啦，可以睇翻啦，係啦，都係同一個號碼嘅。好，咁呢一條咧就係同一個號碼嘅全新嘅皮帶啦。咁大家安裝嗰陣時咧，亦都注意，其實佢會有啲凹凸蝦紋嘅。咁你咧要順翻佢落去齒輪上面嗰啲凹凸蝦紋咧，先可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依家咧就已經安裝完成咗條皮帶㗎啦。咁因為咧呢條咧係新皮帶嘅，比較緊啊，咁樣咧都唔容易安裝嘅喎。咁樣我哋咧首先咧就要咧將佢套咗落啲下邊呢一個小齒輪嘅位置先，然後將呢條皮帶嘅另一部分嘅一部分套上嚟大齒輪呢一邊。套上嚟大齒輪呢一邊之後，我哋咧就要將佢順時針方向咁樣撈，一路套住佢，咁啊要用啲力嘅，咁慢慢將條皮帶咧褪上去個齒輪入邊咧，咁我哋咧就完成㗎啦。咁大家咧都可以自己試一試，去點樣更換呢一條皮帶。咁我依家咧就亦都可以咧試下洗一機衫，睇下咧嗰個聲音會唔會靜翻好多啊！